大家好，我係京都迷貓電視台新聞主播多多。首先祝大家2026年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今日嘅專題係京都伏見道河大社嘅人氣之物——旅行安全手。嚟京都旅行，好多人第一站都會去伏見道河大社。參拜完千本鳥居之後，幾乎都會行去大社嘅授乳所睇下有咩乳手可以買。而近年最受遊客歡迎嘅其中一款，就係呢個旅行安全手。呢個乳手顧名思義，就係保佑旅途平安。無論係搭飛機、坐新幹線、揸車自駕，並係一個人背囊旅行，都希望可以平安去、平安返。有唔少旅客表示，每次出門旅行之前，都會特登嚟伏見道河買一個新嘅旅行安全手，放喺行李入面，感覺好似多一份安心。特別係第一次嚟日本，或者要一個人去遠啲地方嘅人，都會覺得好有安全感。伏見道河大社方面亦介紹旅行安全手，除咗保佑旅程順利之外，亦有避開意外、減少突發狀況嘅意思。所以不止遊客，就連日本本地人出差、長途旅行，都會買返一個傍身。有遊客就笑住話，買完個乳手，成個旅程都特別順，好似真係有神明保護咁。如果你嚟京都玩，又唔知買咩乳手好，不妨考慮下呢個伏見道河嘅旅行安全手，當做一份紀念，亦為自己旅途添多一份祝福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想睇多啲專題節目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我哋個頻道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